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道，耶穌同好多人講道，因為人太多，佢就上咗船，用一個比喻同大家講。耶穌話，有個農夫出去撒種子，有啲種子跌咗喺路旁，被雀仔食咗；有啲跌喺石頭地上，生得好快，但冇根，一曬就乾枯；有啲跌喺荊棘中間，被雜草蓋住，生唔大。但有啲跌喺好土壤入邊，生得又高又好，結出好多果實。之後耶穌解釋話，種子就好似天主嘅說話，土地就係我哋嘅心。哈哈，小朋友，你哋有冇試過種花或者種豆啊？如果泥土好硬，冇水冇陽光，啲植物一定生唔到啦。耶穌用呢個比喻想話俾我哋聽，天主嘅說話日日都向我哋灑落嚟，但最重要嘅係我哋嘅心準備好未？如果我哋成日唔聽唔理，好似路旁，聽完好開心，但好快唔記得，好似石頭地，成日掛住打機玩，煩惱其他嘢，好似荊棘，咁天主嘅說話就好難喺我哋心入邊成長。但如果我哋願意聽，願意改，願意跟耶穌行，我哋就係好土地啦。我想問下自己，今日我嘅心係路旁、石頭、荊棘，定係一塊肯俾天主工作嘅好土地？我有冇每日用少少時間聽天主講嘢？有冇將耶穌嘅話實實在在咁活出嚟？天主啊，多謝你每日都同我哋講說話，求你幫我哋預備一個柔軟嘅心，唔好怕改變，唔好怕付出，讓你嘅說話喺我哋心入邊生根成長，結出愛、喜樂同希望嘅果實。阿們。